Hello，歡迎大家翻到嚟，我係你老友呢個 channel。如果大家中意一個 psychologist 用朋友嘅身份同你傾下啲八卦嘢啊，討論下啲戲啊、電視啊咁樣，希望你會中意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 channel，希望大家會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咁另外咧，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我下一次再講嘅話，歡迎喺討論區嗰度留言俾我嘅。咁又或者有其他意見嘅話，都係非常之歡迎嘅。咁好啦，今日我唔阻大家，快啲開我哋嘅題目。我今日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呢個案例嘅。咁呢個案例呢，就係一個解離性身份障礙 （Dissociative Identity Disorder，DID） 嘅真實個案。咁點解今日我會揀呢個 case 咧？係因為呢個 case 喺亞洲發生啦，咁就變咗同我哋文化背景都較為相似。咁另外一點咧，就係呢一個 case 係韓國嘅第一宗青少年 DID 嘅一個案例嚟嘅。咁好特別咯，呢個 case 咧係喺一個研究論文裏面俾人哋研究啦。咁個研究者咧就都強調話係點解要做呢個研究，係因為希望大家去關注 DID 同埋 schizophrenia 精神分裂症嗰個斷初症嘅情況，咁希望以後斷初症嘅情況會減少發生嘅。呢個 case 咧係一個16歲嘅韓國男仔啦，咁我哋俾個假名佢方便啲啦，咁就容易啲記，我哋就叫佢做仲基咯，好唔好？咁仲基咧，因為幻聽同埋用刀吉傷佢阿媽嘅額頭呢啲咁激動嘅行為，就俾人送咗去醫院。咁其實佢好慘㗎，童年開始已經經歷咗好多嘅創傷。佢阿爸同阿媽咧長期都唔啱嘅，而且仲會雙方咁樣家暴對方。咁仲基好清楚記得5歲嗰陣時咧，曾經見過阿爸咧將個風扇掉向佢阿媽，咁整傷咗佢阿媽，令到佢阿媽昏迷，然之後送咗去醫院。咁當時仲基咧驚得好緊要啦，好驚阿媽可能真係會死，咁驚到咧全身咁樣震晒，控制唔到自己。咁而仲基個阿爸阿媽咧，終於都喺佢8歲嘅時候就離咗婚啦。咁但係離咗婚之後幾個月咧，仲基有一個好奇怪嘅行為。咁佢除咗食嘢同埋除咗行路之外咧，佢係全程眯埋對眼嘅。咁自從1年級開始咧，仲基就喺學校咁樣俾人欺凌啦。咁學校嘅生活咧，其實都係好孤單、好孤獨嘅。咁11歲嗰陣時咧，仲基又經歷咗另一個創傷喎。咁就係佢見到咧阿媽飲醉酒之後咧，居然喺屋企裏面自己傷害自己，攞刀吉自己個肚。咁13歲開始咧，仲基除咗返學之外咧，就演變咗好沉迷咁樣打手機遊戲啦。咁因為呢個原因，仲同阿媽大打出手，阿媽嬲得好緊要啊！咁啊好多次掉爛佢電話，然之後咧大家嘅爭執升級咗啦，阿媽甚至乎會捏住佢條頸。咁而阿仲基亦都會打佢阿媽，打到對眼瘀晒。咁至到15歲嗰陣時咧，佢開始就出現咗有幻聽嘅情況啦。咁通常都係出現3把聲嘅。咁第一把聲就叫佢殺人啦，第二把聲咧就叫佢自殺喎，而第三把聲咧就係阻止前面嗰2把聲嘅，即係阻止佢殺人同埋阻止佢自殺啦。仲基咧亦都試過攞刀咧肢解咗自己養開嗰隻寵物鬼，而且佢仲會喺街嗰度捉啲白狗嚟吉死佢哋。咁然後咧，佢又因為幻聽開始自殘啦，試過傷害咗自己嘅大髀啦，亦都曾經試過想跳樓自殺，最後咧就俾人送去醫院啦。咁送咗去醫院之後咧，個診斷就係 schizophrenia 同埋 MDD，即係 major depressive disorder，就係精神分裂症同埋抑鬱症嘅。咁佢就接受咗藥物嘅治療啦，但係咧佢幻聽情況冇改善喎。然之後喺佢嘅阿媽之前嗰6個月咧，佢仲因為幻聽咧開始攻擊佢身邊嗰啲 friend 啦，咁就俾醫院收咗去入去韞咗2個星期。咁佢住緊嘅期間咧，其實幻聽曾經有改善過啦，咁但係之後又再惡化翻。咁佢會聽到咧一男一女同埋一個不明嘅生物嘅聲音啊。咁多數咧都係叫佢啦，你一係殺人啦，你一係自殺。咁但係咧，雖然咧加重咗啲藥咧，佢呢個幻聽情況就冇改善喎。咁啊開始咧已經做唔到正常生活嗰啲嘢噶啦。然之後咧就發生咗呢次事件啦，就係咧阿媽飲醉酒之後咧就遞把刀俾佢，同佢講啦：喂，你搞到咁辛苦，不如你殺咗我啦！咁喺個爭執之中咧，仲基咧就意外咁樣吉傷咗佢阿媽個額頭，然之後就俾人送咗去醫院啦。
之後咧，仲基就接受咗唔同嘅身體同埋心理嘅評估啦。咁佢當時咧就話自己身體裏面咧有三個佢嘅存在。咁有陣時咧會有把聲叫佢殺咗阿媽啦。咁亦都話佢自己，雖然阿媽額頭咧就唔係佢自己嚟嘅，係佢身體裏面咧有一隻烏鴉咁嘅怪物。咁同時間佢都話佢自己係一個冇感情嘅人嚟嘅。咁嗰個全面嘅assessment 裏面咧就發覺佢個身體係冇任何嘅問題嘅。咁至於咧心理嘅測驗裏面咧，亦都發覺佢嘅智商係正常嘅。咁甚至乎同佢其實做過一個多重人格嘅一個 scale 啦，或者一個assessment 嚟嘅。咁其實當時都發現唔到有任何嘅特殊嘅情況。咁但由於佢話佢自己身體裏面有三個佢啊嘛，咁所以咧就已經係中咗第一個大家都係講緊嘅即係 DID 嘅一個 symptoms 啦。咁為咗評估佢呢個解離症嘅症狀咧，咁就用咗一個最常用嘅測驗，咁就係一個叫做 Dissociative Experiences Scale 嘅。咁佢就用一個青年版啦，因為佢只係16歲啦，咁就簡寫係 ADES 嘅。咁 ADES 裏面咧就睇到佢有高度嘅解離。咁其中佢身份混淆咧嗰個 scale 咧就有幾個 items，就包括係話我強烈不屬於自己嘅感受啦，同埋我身體裏面咧有啲嘢逼我做啲唔想做嘅嘢。咁另外都話我覺得身體裏面咧有唔同嘅人存在。咁喺呢三個 item 上面咧，佢係都係完全滿分嘅。咁另外咧係講緊一個失憶啦，即係其中一個 symptoms 係 DID 係會失憶，係唔會記得自己做過乜嘢。咁喺嗰幾個量度嘅 item 上面，咁包括係話我分唔清楚有做過啊，定係我係諗過嘅啫。咁同埋我分唔到嗰件事係真係發生啦，定係我淨係發夢或者諗嘅啫。咁佢呢兩個 items 咧，亦都係屬於非常之高分，咁係有8至60分嘅。咁但係咧講佢話覺得呢個靈魂出竅啊，可以睇翻自己啊嗰種咁樣咧係冇分嘅。咁雖然佢 report 咗話自己咧有1年嘅幻聽啦，咁但係其實又冇觀察到佢有啲言語紊亂啊、亂咁講嘢啊，或者係有其他精神分裂嘅症狀嘅喎。咁佢咧都係符合咗喺 DSM-5裏邊嘅 DID 嘅診斷標準。咁呢三個標準咧就係存在咗3種以上嘅獨立人格性格啦。咁另外咧，佢係有一啲特定嘅記憶嘅回憶缺損嘅。咁其實治療過程之中發現咧，就係佢童年創傷嘅記憶。咁亦都有多次咧係冇辦法回憶自己做過嘅嘢。咁所以個綜合評估咧就表示，其實佢應該唔係之前判斷嘅 schizophrenia 精神分裂症，佢嘅症狀係更加配合到 DID 啦，即係解離性嘅心理障礙。咁又講多少少DID 嗰啲狀態啦。咁其實除咗頭先所講下多重嘅人格啦，即係包括佢哋每一個人格都有自己嘅認知啦、感情啦，甚至乎佢哋嘅獨立嘅記憶啦。咁另外頭先有提及過嘅記憶斷層，即係話其實佢有啲嘢咧係會唔記得咗。咁因為嗰啲唔同嘅人格嚟做噶嘛，咁就A 人格做咗嘅嘢，咁啊 B 人格就自然唔記得啦。咁另外仲有一種嘅，就係一個佢嘅人格轉換咧，通常都係出現得好突然嘅，同埋係唔係可以控制嘅。咁呢個 DID 咧，其實佢一個好核心嘅一個特徵咧，就係佢嘅記憶嘅功能損傷，其實就係佢最重要嘅表現嚟嘅。咁雖然好多人咧都係因為環境嘅刺激而改變佢行為嘅模式啦，有時都正常嘅喎。即係好似翻工嗰個你咁講嗰啲嘢，同放工同自己 friend 講都唔同啦，係咪先？翻工嘅我都好正經㗎，咁放工嘅我咪有喺度食麥當勞聽張敬軒。但係 DID 就唔同啦，DID 嘅患者好似重機咁咧，其實佢哋嗰啲改變咧好極端噶，有時候咧佢就會全面性咁嘅記憶斷層，即係點樣啊？即係主人格好似重機咁咧，對其他分身出嚟嗰啲係一啲都唔知噶，咁令到佢哋咧會有一個時間空白，即係根本都唔知道自己係做過啲乜嘢，嗰段時間到底係發生過咩事。咁但係咧分身之間咧就有機會係互相知道對方嘅存在嘅喎。而如果當佢哋咧知道對方嘅存在咧，我哋就叫做 co-consciousness。咁但係亦都有機會係唔知嘅。
不過值得注意嘅咧，就係呢種記憶嘅缺失咧，係完全靠呢個主人格，即係好似我哋個 case 咁樣，係阿仲基自己講，咁我哋先至係冇咩辦法好客觀咁樣知道到底佢有啲乜嘢記憶上嘅損傷啊咁樣。咁有7個warning 咧，好多時大家都會去睇啦。如果判斷 DID 嘅時候咧，佢點樣觀察到對方唔係有 schizophrenia 精神分裂症，而係有 DID 嘅？咁其實有幾點去睇一睇啦。咁第一咧就通常佢哋都會有頭先所講嘅時間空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要靠人哋話俾你聽一啲你唔記得咗嘅嘢啦。咁人哋同佢講翻啲嘢咧，話喂，尋日你咁樣做過喎，你咁樣講過喎，咁你其實係完全唔記得。我冇做過喎，唔係我喎咁樣。咁第三咧就係譬如身邊嗰啲人咧，又留意到譬如佢會叫自己有唔同嘅名啦，或者其實同一個人嚟嘅。頭先先明明見到你行咗去 pantry 嗰度斟啖水嘅，跟住然後翻到嚟咁佢話：哦係啊，頭先咧阿陳仔行咗去 pantry 斟水啊，咁你唔係形容自己，唔係講翻自己嗰個名嘅喎，係講人哋咁樣嘅喎。咁另外咧就係亦都可以用催眠嘅方法啦，咁誘發其他嘅人格出嚟啦。咁其實有時咧做 assessment 嘅時候都會有機會 psychologist 係去做啲嘢或者講啲嘢刺激一個特別嘅人格走出嚟嘅，因為佢已經有呢個懷疑啦嘛，咁佢咪會做啲嘢，希望引佢出嚟去研究下咯。咁另外第五咧就係會出現一個具集體意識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咁你我咩地啫？你我係一個人嚟啫嘛。咁你講我哋，咁其實個原因就係因為嗰個分出嚟嘅人格，佢係講緊其他再分出嚟嘅人格，咁啊變咗我哋咯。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啲無法辨認嘅個人物品啊，譬如話最多常見就係寫字嘅筆跡，或者係畫嘅畫。點解畫嘅畫唔同嘅咧？咁樣咁另外咧就係會有好 common 咧，就係話會有人暈低啊，或者會有癲癇發作啊，或者佢會有好頭痛得好緊要咁嘅情況。咁如果可以睇到呢7點嘅話咧，其實都可以略略咁樣分辨到到底佢係 schizophrenia 定係 DID 嘅。咁啊，輕輕講一講點解佢之前俾人斷錯症，以為佢係 schizophrenia 精神分裂症，亦都係呢一個研究報告嘅目的嚟嘅，就係希望大家去了解下點解會有一個唔診嘅情況。咁係因為咧 schizophrenia 咧好關鍵，好多時就係睇佢有冇出現 hallucinations，即係幻覺幻聽。咁所以變咗有陣時某啲程度上咧，當一個患者佢係 present 咗一啲有hallucinations 嗰啲 symptoms 咧，咁大家就再加埋其他嘅病徵配合，都會覺得佢係一個 schizophrenia 嘅情況咯。咁所以 DID 咧係經常被誤診嘅，因為 DID 都會有 hallucinations，但係咧個兩者嘅分別咧係非常之微細嘅。Schizophrenia 嗰個 hallucinations 係多數都係外來嘅，即係佢會想像外邊有個人同佢講嘢。外邊有個人企喺度同佢交談，係外邊有個人，所有嘢都係講緊係 external 嘅，係外邊嘅。咁至於 DID 咧就係 internal 嘅，咁嗰種聲音咧係嚟自自己嘅，即係其實患者會知道個聲音係自己出嚟嘅。咁另外佢所講嗰啲人啊咁咧都係喺入邊嘅，所以嗰啲 symptoms 咧或者呢個叫做 hallucination 係 more internal 嘅。DID 嘅成因咧，其實係有好多講法嘅，咁但係大部分嘅 DID 患者咧，都係有長期同埋係有嚴重嘅兒童虐待嘅經驗嘅，咁佢哋咧亦都有好多係有童年嘅時候嘅創傷啊。咁研究都顯示咧，佢哋啲童年創傷咧就係同日後佢哋大個咗會有解離嘅症狀係有關嘅，咁就會令到佢哋譬如話啲自主情緒控制功能啊咁樣就有啲缺陷咯，咁增加咗咧佢哋解離嗰個可能性，咁就會引發到佢哋可能會有啲身份嘅分裂啊，即係分啲身出嚟去處理佢哋處理唔到嘅問題。好似仲基呢個 case 咁啊，其實雖然咧個 case 上面就冇講到仲基有俾人打嘅，咁但係咧由於佢長期咁樣咧係處於一個好痛苦嘅狀態，即係父母啊打交啊
阿媽又要自殘啊咁啦，咁已經屬於係兒童虐待嘅創傷嚟嘅，咁令到佢係有一個好痛苦嘅經驗啦。正如我之前講過啦，前一條片有時父母有啲暴力啊或者激動嘅情緒，其實根本就唔需要直接去打或者鬧個細路仔，都可以令到個細路仔係感受到好大壓力同埋恐懼。咁再加上仲基咧話一年班之後已經開始喺學校嗰度受到欺凌，咁種種加埋咧，都令到佢係非常之痛苦。咁就只可以解離咧，分身一個人出嚟保護自己啦。因為媽媽爸爸都保護唔到自己啦，係咪？咁就只可以透過咁樣嚟逃避佢嘅痛苦，用唔同嘅人格咧去處理佢唔同嘅情緒同埋記憶啦。另外咧，有啲講法咧，就係有啲 case 咧係 malingering，即係扮嘢啊。咁有啲患者咧係專登製造啲 symptoms 嚟逃避法律嘅責任啦。咁就好似我第一條片嗰個討論區留言嗰度就都有啲觀眾留言話，其實咧呢個 Netflix Adolescence 嗰度 Jamie 可能就係扮緊有啲 ID 嘅 symptoms 嚟逃避法律責任。咁以前咧都真係其實有啲 case 咧係有啲人係扮有 DID 啦，咁佢哋咧俾人拉咗之後咧，就話自己咧係透過同 psychologist 傾偈，先至發現自己咧其實有個分身分咗出嚟去犯罪，唔關我事㗎，係我個問題，係我有 DID，所以先至係咁㗎。咁然後咧係可以逃避到死刑嘅。咁雖然呢啲 case 咧係非常非常之少啦，但係每一次睇到呢啲 case 咧，都係 remind 我哋 as psychologist 咧係要做啲 assessment，係要小心啦，同埋係要負責，因為其實係會影響好大，係有一個好大嘅責任喺度嘅。咁又翻返嚟講下重機嘞喎，咁啊重機嘅醫療方法咧就包括咗幾種啦。第一就係食藥啦，第二就係一個認知行為治療 （cognitive behavioural therapy），咁同埋一個咧叫 EMDR，係 eye movement desensitization and reprocessing，咁咧中文咧就叫做眼動減敏與歷程更新療法。咁我諗香港咧可能未必話係咁普遍啦，咁但係其實喺我哋呢度咧已經係越嚟越普遍噶啦。咁通常咧都係我嚟治療呢個創傷後遺症嘅，咁都幾有效嘅其實。咁我大概講少少啦，就係話叫一個患者咧，咁佢就望住個手指咁樣，然後隨住psychologist 會俾啲指示佢啊咁樣，咁係可以減低嗰個創傷對佢嗰啲影響嘅。咁一有機會咧，我都可以同大家再講個 EMDR 啦，或者大家都可以 Google 下呢個咁新去醫治創傷後遺症嘅一個 treatment 又咁有效嘅咁樣啦。喺個治療過程當中咧，發現咗原來仲基咧係有9個分身嘅，咁佢每一個分身咧嘅面部表情啦、講嘢嘅內容啦，甚至個姿態咧都會唔同嘅。咁觀察咗佢啲身份轉換之後咧，發現有啲身份咧，佢哋係大家知道對方嘅，咁但係有一啲咧都係要經過介紹先認識對方喎。咁9個身份裏面咧，有一啲係其實阿仲基自己都知道嗰幾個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咧係仲基不經不覺下咧咁樣顯身咗出嚟，而佢自己亦都唔知喎。咁佢呢啲分身咧係以唔同嘅誕生石嚟命名啦。咁其實佢第一個分身咧就係4歲嗰陣時已經出現㗎啦，咁就叫翡翠。咁其餘嘅分身咧都係喺佢大概15歲左右形成嘅。咁而佢嗰個主分身咧就叫馬路啦。咁分身之間咧其實全部都有互動㗎喎。咁而亦都會負責唔同嘅情緒咁樣嘅。DID 嘅 treatment 咧，其實多數都係兩種啦。咁第一種咧係 more functional 嘅，咁啊叫做功能穩定化，咁就係強化一個最可以適應現實嘅人格，然後用佢嚟去生活啦，去繼續翻工翻學啦。咁但係長遠嘅效果咧，就係好有商榷嘅餘地嘅，因為有時就係本來嘅人格係 manage 唔到，咁先會衍生咗其他人格出嚟啊嘛。咁如果呢一個強化咗嘅人格，佢都係一樣 manage 唔到嘅，咁有啲 case 咧係甚至乎令到佢會出現更加多嘅分裂人格，咁就比起之前
本來去醫嘅時候係仲多咗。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個人格嘅整合啦。咁其實而家咧多數都係一個最即係最 common 嘅一個 treatment 就係呢一個噶咯。咁通常都係有幾個步驟啦。咁第一就係一個叫做意識喚醒，即係話錄啲 video，咁係幫佢唔同嘅人格啊、講嘢啊、嗰啲 memory 啊、啲記憶啊嗰啲咁嘅嘢，咁就全部講晒出嚟。咁然後咧就再將呢啲片播翻俾呢個主人格睇，咁就等佢知道嗱，其實你咧係分裂咗咁多嘅人格出嚟噶啦。咁呢個係第一步。咁然後咧就係鼓勵佢哋記憶共享啦，即係 share 佢哋嘅 memories 啦。咁就係希望可以令到呢個主人格咧，就係知道其他嗰啲人格嗰啲感情同埋佢哋嘅 memory。因為咧其實就算係唔同嘅人格嘅記憶或者佢哋嘅情感，咁講到尾啊，真真實實嘅人係只係得一個啫嘛。就攞阿仲基為例，就算仲基分裂咗9個唔同嘅人格出嚟，其實9個人格都係仲基，都係一個人嚟嘅啫嘛，係咪？咁好啦，第三個方法咧就係一啲應對嘅技巧，咁就係其實教呢一個主人格咧一啲 coping strategy 啊，即係點樣去面對問題，咁就希望佢哋學咗唔好再用一個解離嘅方式去處理問題啦。就算面對壓力、面對問題嗰陣時，都去面對，而唔係話逃避，然後分一個身出嚟去處理嗰啲問題啦。第一次出院之後咧，仲基嗰啲激動嘅攻擊行為咧開始好少啦，咁而佢分身出現嘅情況咧，亦都係越嚟越少咯。但好無奈嘅係咧，現實嚟講，佢適應係好困難。咁同時間咧，佢阿媽咧亦都覺得好難咁樣去幫佢去接受現實啊，適應現實。咁又再一次咧有佢哋嘅衝突喎。咁由於係咁嘅情況咧，佢就俾人再送入去醫院去處理佢嘅問題啦。咁然後再經過 treatment 之後咧，咁佢就係透過家庭治療啦，即係family therapy。咁佢嘅屋企人咧去理解大家嘅立場，咁佢終於都同阿媽嗰啲衝突咧就少好多啦。咁佢亦都可以有翻一個 insight，即係有翻一個理解嘅對嘅事，咁佢就係反思咗自己嗰啲唔成熟行為嘅啲後果啦。咁所以佢嗰啲問題行為係越嚟越少，甚至乎咧即係好但仲開心，因為佢可以翻學，恢復翻日常嘅生活模式啊。咁自從咧治療之後咧，咁佢之後係可以更加容易去，因為已經有咗 case 啦，咁係更加容易去 follow up 啦。咁情況改善咗好多，雖然佢咧都係會繼續有好多嘅困難嘅生活。咁但係咧，佢面對嬲啊、抑鬱啊或者好空虛嘅時候咧，佢都可以識得去處理啦。咁佢亦都唔會再有突然間嗰啲身份轉換嗰啲咁嘅問題。雖然咧，佢都仲會係心入邊有時會有啲衝突嘅，咁或者佢都會有時覺得好抑鬱嘅。咁但係咧，佢而家係用翻佢自己去處理呢啲情緒，而唔係咧去拜託佢個分身去處理。咁某程度上咧，對佢嚟講，其實呢件事係非常之 challenging 嘅。咁但係佢都願意去積極咁樣生活。雖然咧，佢中間係少咗一個比較正常嘅成長經驗啦。包括因為佢要反覆咁樣住院，同埋佢呢個 DID 嘅 symptoms，咁令到佢咧有啲嘢都係仲係發展當中，比其他青少年可能發展得比較慢嘅。但同其他患者一樣啦，透過長期嘅治療咧，佢哋都可以有一個較為正常嘅發展同埋生活嘅質素嘅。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其實我仲有好多嘢想講㗎，包括點解 DID 嘅患者多數都有3-4次俾人斷錯症，同埋平均需要5甚至到12年先可以得到正確嘅診斷。咁但係咧，如果我再講落去咧，我應該會上字幕上到黐線㗎啦。所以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希望大家中意我頭先分享嘅嘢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同埋留言俾我話幫我聽有咩中意，有咩唔中意，同埋下次有啲乜嘢 topic 想我講下嘅。咁再一次多謝大家睇到我哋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